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teven。今日咧同大家去食日式放題啊。咁香港咧都流行咗一段時間嘅啦，但係講到始祖咧，必定係大喜屋噶啦。咁經過咁多年咧，其實大喜屋嘅食物啊同埋服務質素咧都有上上落落啦。呢一間咧我都好耐之前食過嘅，咁覺得佢嘅質素咧係即係相對比較好啲。咁唔知佢今日嘅情況又係點呢？嗱，中意食日式放題啊，或者想睇多啲呢一類型影片嘅朋友呢，記得訂閱吃喝玩樂啦。最緊要呢就係多啲 share 俾朋友啦，等大家揾食嗰陣時就多個選擇。睇完片記得俾個 like 咯喎。用少少時間咧介紹翻今條片嘅贊助日本血管通。近排同朋友傾開咧，好多人都羨慕我成日食好嘢。咁但係其實咧，自從3年前開始拍片啦，成日試唔同嘅餐廳咧，不經不覺咧食咗好多高脂嘅食物啊，好容易咧就開始出現手腳麻痹啊、頭脹、氣促，甚至係心口翳。去身體檢查咧就好容易發現係三高嘅問題。再問下同年紀嘅朋友啦，原來唔少人咧都有血管嘅問題，所以咧我都開始注重血管嘅健康。早嗰排我就試咗呢一隻新一代血管清道夫日本血管通啊，咁佢有咩咁架勢令到我都揀佢嚟試下呢？因為佢有一個專利嘅成分納豆激酶咧，提取對溶解血管斑塊最有效嘅成分啊，咁功效嘅咧比一般納豆高100倍嘅。有實驗顯示咧，10分鐘咧已經開始溶解血管嘅廢物，令到血管回復暢順。我自己食咗2個禮拜左右啦，咁feel到其實個人咧都輕鬆咗啦，心翳胸悶嘅情況明顯減少咗。做嘢都比以前精神咗啦，咁真係好似啲產品咁講咧，血管一通真係全身輕鬆晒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去萬寧揾到嘅，或者可以 click 入我下邊嘅 info box 揾到更加詳細嘅資料。今日呢間店大喜屋咧就位於尖沙咀嘅，唔使講咧都係超級多人噶啦，就算平日嚟咧都係要打定電話嚟訂位噶啦。成個場咧其實都幾大嘅，不過咧由於佢台咧就擺得好密下，咁所以咧都幾逼嘅。但係咧起碼叫做衞生情況咧整體都合格。咁我哋當晚咧就坐喺中間位置嘅2人台啊，老實講啊就真係有啲唔舒服嘅，左右兩邊其實都係客啦，而且咧同隔離台嘅距離咧都非常之近啊。如果唔知道咧，好似同隔離台一齊食咁樣，非常之緊密噶。而且咧隔離台出出入入嗰陣時咧，就連側邊嗰個豉油啊，同埋嗰啲骨碟咧都好容易整冧啊，都幾牙煙嘅。咁後尾咧我都主動問經理會唔會有其他比較鬆動啲嘅台啦，可能咧當晚就唔係話爆得好緊要。咁佢就幫我轉咗啲比較闊落啲嘅台。店大喜屋最新嘅 menu 啦，同埋價錢咧，唔同時段都有唔同價錢，大致上咧就係幾十蚊上落咁啦，平均300蚊左右，任食2個鐘。咁當晚咧我都係平日嘅夜晚嚟嘅，就係一個自選2小時328蚊，就全部包晒嘢食同埋飲品噶啦。咁可能我都有一段時間冇嚟啦，都見佢嘅嘢食咧都有幾大嘅轉變，而且咧係加入咗拖羅啦、池魚王、張紅魚薄切、火隻壽司、手工壽司、鮑魚，仲有好多款唔同嘅刺身同嘅中式熟食，就好似連避風塘炒蟹同埋花膠都有得食。嚴格嚟講咧，真係佢係一個中日嘅放題嚟嘅。除咗 QR Code 裏面可以叫到嘅食物啊，其實出邊咧都有好多嘢嘅，包括一啲小食啊、甜品、沙律、飲品，就連凍海鮮都有。咁當晚咧就有一個熟蝦同埋一個青口。睇得我耐嘅觀眾都知啦，日式放題我最中意咧就係有清酒同埋梅酒。呢度咧就連韓國嘅真露都有，同埋一隻不知名嘅白酒咁啦。日本清酒咧，佢除咗凍飲咧，就仲有熱飲。當晚2支嘅清酒咧，雖然都係平嘅，但起碼咧俾你睇到佢哋係松竹梅啦，同埋係大關。呢邊咧就係一個海膽啦，每次咧就攞2件。不過當晚咧個海膽味道咧，咁個電油味都幾重嘅，而且咧個紫菜唔知點解咧，佢哋啱啱包出嚟咧都會咁聞。咁攞2件之後咧，我都冇再攞啦。咁跟住咧，我都係喺 QR Code 裏邊咧可以揀一啲刺身嚟食嘅，裏邊咧就有拖羅、池魚王、油甘魚、三文魚、劍魚、帶子、甜蝦、海赤蝦、象拔蚌，仲有泰式生蝦添。咁我仲嗌咗一個咧就係張紅魚薄切。見到呢個都幾考功夫嘅切工嘅，好似紙咁薄，入口咧真係4件一齊食咧，都完全好似冇乜口感咁樣。再睇下呢一個嘅拖羅啦，佢嘅顏色咧都幾對版嘅，粉紅色嘅，夾起上嚟咧個肉質都幾緊緻，有輕微嘅柔軟，溫度上邊咧唔會話雪到好硬嘅，入口咧都真係唔錯，有啲咁多魚油香。本地嘅日式放題嚟講呢個拖羅咧都算高質㗎啦。
嗱，跟住呢就係呢一款深海池魚啊，可能咧師傅係比較趕時間，所以未切得開啊。咁不過呢款魚呢，最主要食佢個爽彈啊。咁今日呢一個呢都俾到嘅呢個質感，而且呢，佢仲有輕微嘅甜味添。油甘魚都幾肥美，咁但係個魚油香呢就唔會話太過突出。至於其他嘅三文魚啊、赤海蝦都不過不失。整體上呢，呢盤刺身我覺得呢都係可以嘅。跟住呢，就嗌一啲火隻壽司啦，同埋創作壽司。首先就有清酒啫喱吞拿魚壽司。嗱，明明張圖呢就係見到佢嗰個啫喱就會喺刺身上邊噶嘛，咁但係嚟到呢就好似骨肉分離咁樣，咁我都係自己擺翻上去嘅啫。但其實呢，我覺得佢整體呢一嚿壽司都冇乜特別嘅，嗰個清酒啫喱呢亦唔會有啲咩味道。咁跟住呢，就有皇帝蟹棒壽司，上邊嗰啲啊應該係芝士嚟嘅，咁但係呢，一夾呢，就覺得嗰個壽司飯呢係好黏同埋好腍身，咁所以入口呢個感覺呢非常之有飽肚感嘅。咁講用蟹棒呢都係普通貨色嚟嘅啫。跟住呢一頸都幾特別嘅，叫做鮑魚蟹膏昆布山。嗱，我相信呢個呢就係當中有鮑魚啦，有一點嘅蟹膏，而最特別嘅呢就係外圍包住呢一個呢，我相信係用咗啲昆布做成嘅外皮包住啊。但呢個外層呢就非常之韌啊，而且個鮑魚同埋蟹膏其實都完全太細啦，食唔出嗰個口感同埋味道出嚟。跟住咧，呢一個吞拿魚蓉手卷呢，一上到台呢，覺得個賣相就真係麻麻啦，好似打大風咁樣。而且呢，頭先都講呢個壽司飯呢係好濕潤、好腍啊，所以未入口呢已經感覺到佢嘅黏度係好強啦，同埋呢，佢嘅造型係比較馬虎嘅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呢亦都係麻麻地啦。嗱，最後兩件呢，我都即管嗌嚟試下，包括蒲燒鰻魚壽司同埋醬油汁燒左口魚。嗱，左口魚呢一件呢，我簡單講呢，其實個魚肉唔係咁新鮮啊，咁入口呢，有啲咁多嘅酸，我唔建議嗌啦呢一件。另外嗰個鰻魚壽司呢，咁佢鰻魚呢係非常之硬嘅，個質素亦都比較差。見到呢兩件咁嘅情況之後呢，我就壽司方面呢，我就可以放棄啦。不過呢，對人生千祈唔好有絕望啊！嚟緊呢，即刻呢就同大家嗌啲熟食試下啦。咁而且另外有一個主打呢，就係佢呢個醉鮑魚啊。呢一個咧先唔講個味道，但係佢賣相同埋造型呢，都係應該要加翻0.5分俾佢，非常之有誠意嘅喎。咁佢呢個鮑魚其實呢，就係一個酒香味嘅鮑魚啦，但係個味道未係好入到去嘅。但係起碼呢個鮑魚呢，入口有輕微嘅彈性，你唔會覺得難食嘅。咁當晚除咗刺身啦，另外一個高潮位呢，就係一個熟食嘅部分啊。首先出場呢，就係有呢個花膠，嗱呢一片花膠呢，都幾大塊喎，出奇地呢，入口仲感覺到輕微嘅膠原蛋白，花膠嘅質素咧都唔係話太差嘅，都幾滑嘅。花菇咧，你睇下都幾大隻。咁呢一個餸咧就好似中式酒樓放題一樣咁噶啦。我覺得咧真係依個可以一路 keep 住一路嗌嘅。不過咧佢嘅醬汁咧比較厚身，咁所以嚟到咧大家主要都係食個花膠同埋個花菇就得噶啦。咁而且咧呢一個餸咧嚟到咧仲係好熱嘅。咁比起剛才嘅創作壽司咧，就真係有啲起死回生咁嘅樣。西京燒比目魚啦，嗱呢一個係一個 order 都有2大塊嘅，個醬油香味咧都幾入味，而且個比目魚咧本身就係好滑，咁啊加上嗰個燒汁啦，同埋個魚油香咧都可以爆發到出嚟。個零鐘到咧，佢已經開始俾張單你噶啦。今晚我哋咧就係328蚊，咁兩位就係721蚊噶啦。咁我哋都要繼續咧手快啲嗌啲嘢啦。跟住咧就仲有個和牛薄燒，呢個同樣一個 order 都幾大份嘅，有好多蒜片粒啊嗰啲咁樣，應該係咧即刻係炒出嚟嘅。同埋咧佢個牛肉咧唔會話好韌啊，牛肉嗰個油份同埋香味咧都可以叫做做到出嚟啦，都係食得過嘅。嗱，你覺得和牛未夠犀利咧？之後仲有一個咧就係地道嘅避風塘炒蟹嘅，呢味嘢呢唔係淨係得個名嘅，咁呢度個份量足足有半隻嘅，而且呢，佢有個蒜香味道呢都係真係幾足，絕對有理由相信呢，即係呢一個係做開小炒嘅廚師嚟嘅。佢係非常之香口啦，明顯成隻蟹咧係有拖過油啦，香口野味熱辣辣嘅，啱啱炒出嚟啊！咁至於蟹本身其實都唔係一啲死蟹或者唔新鮮，咁譬如呢一隻蟹鉗啦，我見嗰個肉咧係相當之紮實有彈性嘅，咁所以再俾個 tips 大家咧，其實一坐低咧就可以嗌幾個 order 啊呢個。
咁同場加映呢，就仲有呢個燒羊架喎，佢個羊香味都十足，而且呢係都幾嫩滑，唔會話起渣啊或者有筋。哇！我當時呢，我真係諗你明明係一個日式放題嚟㗎，點解你好似做咗一個中式小炒放題嘅？嗱，我再想確認一下，呢度呢就連一個酸菜魚都有喎，咁啊睇下佢味道正唔正宗啦。嗱，佢呢兜魚呢，完全都係冇骨㗎啦，咁個味道呢，食得出嚟比較 hea 啲。咁但係咧，佢個酸度啊同埋辣度咧都俾到你嘅。咁何況咧，我見到呢啲魚咧就肯定新鮮過頭先個左口魚壽司。最後咧再整多2隻嘅煎虎蝦，所以咧唔講咧你都唔知，真係以為好似去啲酒樓。最後咧就食下雪糕啊、甜品啊，仲有一個燉木瓜咁樣。不過咧呢個燕窩椰汁燉木瓜咧就可以不理啦。嗱，整體上咧2個鐘都係非常之趕急啦。咁啊環境咧都係嘈噶啦。不過大家嚟到呢嗰2個鐘呢都係搏命同你食噶啦。整體上我覺得呢佢刺身係唔錯嘅，最有驚喜嘅呢就係嗰個熟食嘅部分啦。味豐同炒蟹啊、煎和牛啊、羊架花膠呢係的確有驚喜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呢睇完我條片上嚟呢，就要識得食啦。食完刺身呢，就直接嗌中式嘅主菜，跟住就食雪糕啊同埋甜品咁樣。其他嘅創作壽司啊同埋出邊嗰啲咁嘅小食呢，可以慳翻啲時間啦。啱啱呢唔記得同大家講翻日本血管通嘅食法，其實咧就好簡單，每日1次，餐後2粒咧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如果你同我一樣咧，好中意食嘢，有時又食得太多咧，我會即刻咧就拍翻2粒，保持血管暢通，成個人咧都 feel 到輕鬆啲。嗱，今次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可以俾到大家少少嘅有用資料啦，揾食嗰陣時咧就更加有效率啦。中意我嘅片記得俾個 like 啦，分享俾中意食日式放題嘅朋友咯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